返到屋企咯。咁最近咧收到好多網友嘅私信啊，咁就問我咧可唔可以拍條片咧介紹下屋企嘅環境啊、裝修咁樣嚇。咁其實好耐之前咧都介紹過㗎啦，都拍過㗎啦咁樣。咁不過咧，既然大家都想知道咧，咁我可以再拍多一次啦，咁樣update 下咁樣啦嚇。咁其實都冇乜大改變啊。咁好，帶大家去睇睇。咁出邊咧我就擺咗架機甲車啦嚇，電動單車啊、漂移車啊咁樣嚇。好，我哋入去屋度睇睇。好啦，入到間屋咧，首先係玄關位咯，跟住咧就係我工作嘅地方啦，我係書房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 project 到咧就200寸嘅影像啦嚇。係啦，我工作台啦，最亂嘅地方嚟㗎啦，算係。咁咧，我就用咗呢個嘅隱形摺疊門咧，做呢個間隔嘅。咁又可以做門啦，咁又可以咧開放式咁樣嚇，收到咧個門咧就好細嚇咁樣。咁再行過去咧，就係呢個嘅客廳啦，同埋後邊嘅飯廳嘅。咁我就唔中意做間隔嘅，咁我想一望無際咁樣，咁個空間感就會大啲啦嚇。咁呢邊咧就有卡拉 OK 系統啦嚇。咁呢個卡拉 OK 系統咧就可以攞出嚟嘅嚇，咁樣咁同啲朋友一齊唱啦，可以嚇。咁100寸嘅電視機啦嚇。呢個咧就好好用嘅呢個嚇。呢個咧係一個智能家居嘅儀器嚟嘅，幾十溝嘢好平下咁樣。咁用一嚿咁嘅嘢咧，就可以用手機咧控制晒所有嘅屋企嘅電器嚇。冷氣機啊、電視機啊、風扇啊咁樣仲可以校埋時間添嘅，一嚿咁嘅嘢就搞掂晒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度咧有個月光寶盒啦，2時嘅遊戲啊。咁呢邊係飯廳啦，咁出邊花園咧就有張乒乓波台嘅，不過好耐冇玩啦嚇，得個擺樹咋嚇。係啦，咁平時咧我攰嗰陣時咧，我就好中意咧就攤喺呢張椅度嘅，非常之正。咁呢度咧就乾廚房啦嚇。咁我就好中意喺呢度咧整嘢食啊，整下啲蛋糕啊咁樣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我咧其實咧就好少雜物嘅嚇，就比較簡潔啲嘅
係除咗呢度啊咁樣嚇。咁因為啲嘢食咧，如果擺喺箱入邊啊嚇，或者擺喺櫃入邊咧，就冇人食嘅，發晒毛嚇都冇人食嘅。咁啊，再入咧就係呢個濕廚房啦。咁呢度出去咧就係花園嚟嘅。咁啊，廁所啦，同埋呢個工人房嘅。好，我哋行上去2樓睇睇。咁啊，上到嚟咧就有個偏廳啦。咁咪有晒 Switch 啊、Xbox 啊、體感遊戲㗎，俾啲朋友上嚟玩嘅。咁呢邊咧就主人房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咧，我就比較簡潔啲嘅嚇。咁啊，唔想攞啲雜物出嚟咧，積塵啊！咁呢邊咧就浴室啦，同埋廁所啦。咁呢間就細路啲房啦嚇，咁啊入邊都有廁所噶啦。咁另外呢度咧仲有間房啦嚇，大仔嘅房啦。咁啊不過咧每日同佢執咧，佢都會將間房咧搞到亂七八糟嘅嚇，咁啊無謂睇啦嚇。相信咧呢條片咧出咗之後咧，又有好多人咧就估我住喺邊度啊嚇。咁啊其實咧唔係話唔想俾大家知啊，而係呢個私隱問題啊咁樣嚇。咁啊，可能有啲人會抨擊㗎嚇，又唔係揾你簽名啊，又唔係咩明星啊咁樣嚇。咁其實講呢啲嘢咧，其實係好無知嘅咁樣講法。咁啊，首先咧嚇，如果街邊有個人問你住喺邊度嚇，咁你會唔會話俾佢聽咧？更何況咧係互聯網嚇，講緊唔係馬來西亞嚇，而係全世界嚇，包括咗泰國啊、越南啊嗰啲都可以睇到嘅嚇咁樣。咁我哋做開科技啊、IT 嘅人咧，就好清楚互聯網咧，其實係好唔安全嘅嚇咁樣嚇。咁啊，當你知道住喺邊度啦嚇咁樣，咁咧跟住好似大家嘅留言啊咁樣，其實可以 trace 到大家嘅 YouTube ID 啦嚇，大家嘅 IP address 啊咁樣。咁啊，只要 IP address 啊，亦都可以確定嗰個地址啱唔啱啦嚇咁樣。咁跟住咧亦都唔難揾到我嘅姓名嘅喺網上度嚇咁樣。咁咧就有咗姓名啊，有晒地址啊，咁樣嚇 email 更加容易啦嚇，咁樣嚇，咁咧跟住咧就可以做好多嘢咯噃嚇，例如釣魚嘅方法啦嚇，一啲嘅病毒啦嚇，咁啊甚至咧或者直接 hack 你部機啦嚇咁樣，咁啊雖然咧我可以過濾到呢啲嘢嚇咁樣，但係正所謂咧道高一尺啊，魔高一丈啊，大把人勁過我嘅嚇咁樣，咁啊所以穩陣啲咧就唔公開咁解嘅嚇咁樣，咁希望大家見諒啊嚇。咁以往咧，我喺香港咧就好少煮餸啊、煮飯嘅嚇。咁啊，基本上咧係零接觸廚房嘅人嚟嘅。今日嚟到馬來西亞咧，就多咗煮餸啊、整蛋糕啊咁樣嘅。咁啊，今晚咧我就整咗呢個嘅芝士焗海鮮飯嚇。咁啊，俾大家睇睇。哇，好大盤啊！幾靚！哎呀，爭啲倒晒嚇。咁啊，作為呢個零接觸廚房咧，算係咁噶啦嚇。俾大家睇睇啊！哇，睇下幾靚，算係咁噶啦。舊時冇乜煮飯煮餸噶。好啦，食嘢啦，開餐啦！